我就揾到啲馬蹄蟹咧，就喺黃色嘅桶裏面。你知咩馬蹄蟹咧？即係咁樣形狀咧，有條尾嗰啲咧。馬蹄蟹啊？唔知，我唔知咁樣。啊，係佢另一個名叫做Only that they sell them sometimes. 咁我哋啱啱咧就訪問咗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其他地方啦，就睇下再揾到其他馬蹄蟹啦。拜拜。